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中山房探頻道，我係主持人阿欣啊。咁我哋今期咧就嚟到火炬開發區嘅觀嶺呢個樓盤啦。咁喺翻早期，好多街坊朋友亦都嚟實地考察過嘅，但係咧問咗一個問題咧，就係話點解觀嶺呢度咧係冇做低首期嘅？今日咧就同你講翻呢個好消息，因為而家最新嘅政策咧就係而家可以做翻低首期啦。咁咧佢只係限於咧就係89方同埋98方呢兩個面積，所以嘅話，如果你係話中意呢個樓盤嘅街坊朋友咧，就要揸緊時間啦。咁除咗呢個低首期嘅一個活動啦，仲有就係送埋永久嘅一個產權車位同埋全屋嘅家私大禮包。OK， 咁而家我身處嘅位置咧就係佢嘅商業街位置啦，佢嘅一個街鋪狀況咧，亦都係逐漸有商家已經入住咗噶啦。喺前邊咧都有一個生活超市啦，係已經開咗噶啦，可以滿足到大家嘅一個日常需求。咁除咗樓下嘅呢個生活超市啦，如果你話我要食嘢或者買更加多嘅嘢咧，其實就可以去翻對面海欣新城嘅一個淘金街啦。嗰度食嘢咧，亦都有五湖四海嘅嘢俾到我哋去品嚐嘅，例如藥房、水果鋪同埋超市喺嗰度都可以享受到。咁除咗呢個咧，如果你話去啲大型嘅商場啦，例如 Coco City 啦、同埋 Top Park 啦、萬象匯啦呢啲商場咧，喺我哋樓下咧呢度咧，開發商都設立咗一個業主嘅專用巴士，係免費接送嘅，可以去到呢啲各大商場啦。咁除咗呢個咧，好多觀眾朋友咧都關注翻我哋點坐車翻香港嘅，就係阿 Yan 身後邊呢個咧，就係喺翻商業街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有中山到香港嘅一個直通巴士。咁咧佢已經設立咗個站點喺度啦，但係咧車就係未開通嘅。咁到時候咧你收咗樓啦，入住咗咧一段時間咧，呢個車咧就會開通噶啦。咁睇翻成個小區嘅一個佈局咧，佢係依山而建嘅，佢係抬高咗成10幾米先係我哋嘅1樓位置啦。所以嘅話住喺呢度咧，4、5樓都好，或者2、3樓都好，佢嘅一個通風效果同埋採光性咧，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咧，成個樓盤咧，亦都係以別墅同埋幾座高層去組成嘅。咁大家都知道有別墅嘅樓盤咧，佢嘅管理肯定唔會差嘅。咁佢嘅物業費咧，亦都係3蚊1平方嘅啫。並且小區嘅配套啦，佢有游泳池啦、籃球場啦，同埋網球場。所以嘅話，住喺呢度嘅舒適度咧，係俾到我哋真係翻嚟呢度係享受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就去睇翻我哋98方嘅最新交樓標準係點樣嘅。我哋一陣間見，千祈唔好行開啊！咁我哋而家上到嚟咧就係98平方嘅3房單位啦。佢而家開發商咧，除咗做低首期之餘咧，仲係加翻5000蚊咧就可以送全屋嘅家私電器拎包入住。咁我哋一齊嚟睇睇咧佢嘅戶型啦，同埋佢送嘅咧究竟有啲乜嘢？首先我哋嚟睇翻入戶玄關位啦，開發商咧就擺咗一台洗衣機喺度啦，呢個咧都係送嘅。呢個玄關位咧，開發商都預留咗啦一個燃氣管道嘅位置啦，同埋熱水器嘅位置嘅，同埋咧我哋門咧嘅指紋密碼鎖啦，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我哋入翻嚟咧就睇翻啦，呢個係走廊位啦，佢呢個鞋櫃咧亦都係贈送俾我哋嘅。咁仲有咧呢個咧就係可視對講機啦，亦都係交樓標準嚟噶啦。咁我哋再繼續入翻嚟咧就係客廳位置啦。客廳成個開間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呢度咧有成3.3米嘅一個開間。我哋而家見到嘅電視機啦、電視櫃啦、
茶几、梳化同埋食飯台呢啲真係所見即所得，全部都係送俾我哋噶啦。我哋再嚟睇翻咧，就係佢個廚房位置。廚房咧就係一個 L 型設計，佢而家我哋見到嘅方太嘅抽油煙機啦、爐灶啦，同埋佢嘅消毒碗櫃咧，全部都係交樓標準。並且98方呢個戶型咧，佢個廚房可以放到一個超大嘅雙開門冰箱，呢個咧真係98方嘅一個最大優點啦。如果係話好中意煮飯嘅太太們，呢個咧真係好正啊！咁我哋再嚟睇翻咧，就係佢嘅陽台位置。陽台嘅話，我哋到時候咧其實都可以做翻一個風窗設計啦，或者咧你唔做嘅話，我哋可以喺呢度咧擺張嘢，或者我哋整個吧台喺度咧，兩個人喺度，其實望出遠方嘅景觀咧，喺度嘆下下午茶都 OK 嘅。咁我哋呢度望出去咧，都係海欣嘅別墅啦，同埋五桂山嘅山脈。咁我哋入翻嚟咧，就再睇翻咧佢嘅正區位置啦。佢有3間房，咁我哋一間一間咁睇啦。入翻嚟咧就係佢嘅一個客廁。客廁嘅話，佢係做咗一個3進式嘅設計啦，有埋明窗嘅。咁明窗嘅話可以隨時打開，打開嘅話其實佢嘅私隱性咧都係比較高嘅，因為咧隔離嗰啲全部都係牆嚟嘅，所以就唔使擔心。咁佢呢個設計咧都係一個3節門啦，所以嘅話佢嘅出入空間咧就做大咗，呢個咧都係比較貼心嘅。咁我哋再睇翻咧就係客房啦。客房咧我哋首先睇一個細嘅，我哋呢個細嘅咧。我哋如果話一直有關注影片嘅咧，就知道呢間房咧喺其他嘅樣板房呢度咧就擺咗一張麻雀台。咁我哋呢個咧到時候咧可以自己做翻一個瑜伽室啦，或者衣帽間都 OK。再過翻嚟對面呢度咧就係一個米2嘅床，呢個咧我哋所見即所得啦，床啦同埋個衣櫃啦。呢啲全部都係做好咗，全部都係送嘅，直接係話拎包入住係完全冇問題嚇。咁我哋再睇翻咧就係主人房，主人房入翻嚟咧就係佢嘅洗手間啦。咁主廁啦，我哋睇到嘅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，亦都係有明窗。咁佢嘅一個私隱性咧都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咧你望翻出去嘅話咧都係冇嘢嘅，所以係 OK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啦。再過翻嚟咧就係睡房位置。睡房位置大約都有成15個平方嘅，放咗一張大床，做埋3邊落床位，仲送埋個衣櫃喎。咁個衣櫃係現成嘅，我哋到時候咧真係拎包入住就得㗎啦。如果你話2個人住咧，呢個主人房雖然佢話唔係好大，但係咧其實都係夠用嘅，因為咧到時候你就算住咗入嚟咧，亦都可以另外去2次改造，將啲房啦打通佢啦，或者放大佢，其實都係冇問題嘅啫，都係睇翻我哋業主啦點樣去改造啦。咁呢個98方咧，而家嘅價位咧係去到翻115萬左右。而家開發商做嘅低首期活動咧，就係8、9萬就可以上車啦。除咗呢個咧，仲送埋咧永久嘅產權車位。同時，我哋啱先見到嘅所有嘅家私電器啦，係加翻5000蚊咧，就係即見即所得啦。咁所以嘅話，而家嘅優惠咧就係力度咧係非常之大嘅。如果你話有興趣咧，可以聯繫翻阿 Yan，我哋嚟實地呢度考察翻。咁我哋下一個示範單位咧，就係睇翻一個大單位4房120方嘅，我哋一陣間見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啦120平方嘅一個示範單位入邊啦。開發商咧就將呢個露台咧封咗改造咗嘅。咁我哋眼前嘅景觀咧就係高爾夫球景啦，係真真正正嘅實景嚟嘅。2個人喺度嘆啡，喺度傾偈，其實咧就唔需要出去啲商場啦，去邊度飲啡啦。其實喺屋企咧就可以享受到呢片景，亦都係永久景觀嚟嘅。咁我哋睇翻啦，就室內咧就係客廳呢個位置。客廳嘅話，佢成個開間咧就差唔多有成4米嘅開間，所以話你住喺呢度，無論坐喺呢度飲啡，定係坐喺呢度睇電視，再望翻出去咧，個景觀咧真係非常之正嚇。咁我哋再睇翻咧就係食飯位置呢度啦。食飯位咧佢就擺咗一個4人餐台嘅，到時候咧放翻一個圓台都係冇問題嘅，因為佢呢個空間咧係夠闊啊嘛，亦都可以參考開發商咁樣做。哇！做翻一個酒櫃喺度啦，連埋咧佢其實咧都係一個廚房嘅一個隱形門嚟嘅，所以嘅話呢個咧設計咧其實都係比較多用化。咁我哋再入翻嚟咧就係廚房啦。
咁呢個廚房咧係一個大嘅 L 型嘅設計啦，我哋中意煮飯嘅人士咧真係非常之正嚇，呢個發揮咧完全充足，因為佢夠大啊嘛。咁我哋可以再睇翻咧所有嘅一個廚櫃啦，同埋抽油煙機爐灶啦，仲有我哋嘅消毒碗櫃，其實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，所見即所得嚇。除咗呢啲碗碗碟碟咯，咁我哋再睇翻出嚟咧就係佢嘅生活露台。生活露台咧，其實佢都唔細嘅，咁咧開發商啦都做咗呢啲管道俾我哋啦嘅燃氣管啊嗰啲，全部都做咗俾我哋，到時候咧我哋直接約個師傅上嚟安裝就得噶啦。咁望翻出嚟咧就係海欣新城嘅呢一邊嘅景觀。咁雖然咧佢嘅景咧係唔係話非常之靚，但係咧都係完全冇遮擋，而且咧嘅距離夠遠嚇。咁我哋再入翻嚟咧就睇翻佢嘅正區位置啦。因為咧開發商咧就設計咗做咗一個比較日式嘅一個設計。首先咧就嚟睇翻佢嘅客廁。客廁咧亦都係做咗常規嘅3進式設計啦。我哋睇到嘅鏡櫃啦、洗手台啦、同埋馬桶，仲有呢個企缸位咧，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。亦都係做咗明窗嘅設計嘅。咁我哋嘅門咧，開發商都係比較貼心嘅，同98方一樣，都係做咗3節門。所以嘅話，佢嘅出入空間咧，就比我哋平時嗰啲2節門咧，就會空間大咗好多嚇。咁我又再出翻嚟咧，就係走廊位置啦。走廊位咧呢度咧，其實係一個凹位嚟嘅。咁開發商而家咧就做咗一個玻璃嘅展示櫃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咧，佢就係平時擺咗啲相啦，同埋啲嘢喺度啦。其實咧都幾好睇嘅。如果你話我有好多書喎，或者有好多手辦喎咁樣咧，其實喺呢度咧都可以做一個玻璃展示櫃喺度嘅。其實做咗出嚟咧真係好靚，可以做一個打卡位置。咁我哋再轉翻過嚟咧，就係左手邊呢個啦。開發商就設計咗一個比較日式嘅休息區啦。咁樣咧，到時候咧你話啲朋友過嚟啊，喺呢度傾下偈啊，咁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再轉翻過嚟咧，就係一個客房啦。咁呢個第二個客房咧，望出個景觀啦，同露台望出去都係一樣嘅高爾夫球景，亦都係冇遮擋嚇。咁我哋呢度咧就係擺咗啦一張1.8米嘅床啦，咁佢成個空間咧有成18個方嘅，呢個只係客房啫喎，就有成18個方嘅空間俾到我哋使用喎。所以嘅話，其實咧你話，我想住大啲、舒服啲，都想要打造咁樣嘅空間咧，呢個120方咧，其實都可以參考翻嘅。再過翻嚟咧，就係佢嘅主人房。主人房咧，開發商設計得咧都係比較有特色嘅，佢係將2間房咧打通咗。我哋首先嚟睇佢打通嘅呢個細房咧，佢開發商就做咗啦，就係一個書台嘅位置咧。我哋講嘅就係辦公台啦。咁樣如果你話阿先生有事要處理喎，咁咧你阿太太喺嗰度瞓覺咧，其實咧就互不干擾，亦都係呢個位置咧，除咗話可以做辦公室之外啦，其實呢個咧都可以做一個獨立嘅衣帽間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就睇翻我哋點樣去設計啦。再過翻嚟咧，就係主位呢度。主位嘅話咧，開發商就改造咗啦。咁呢度咧就擺咗一個浴缸位，佢呢個企缸位咧都係好大，亦都係明窗嘅設計。仲有咧出翻嚟咧就係開發商設計咧就係做咗一個隱形門嘅喺度，所以嘅話佢嘅一個設計咧其實都係幾新穎嘅。同時咧佢呢個洗手台咧係做咗喺出邊，咁有啲街坊朋友咧其實唔係好中意，因為如果喺度洗面啊做咩咧有啲水滲落嚟嘅事咧就覺得會濕嗒嗒啦。OK， 咁我入翻嚟睡房位置咧就睇翻佢做咗一張2米嘅大床，咁成個空間咧都有成17-18個方嘅俾我哋使用。佢做埋3邊落床位啦，其實咧佢都喺呢度個位置咧都可以做個衣櫃嘅 L 型嘅，到時候你唔放電視嘅話就可以。如果你話就係咁樣設計咧，其他嗰個房咧其實就可以做翻一個衣帽間噶啦。望出去個景觀咧，亦都係同露台一樣啦，都係高爾夫球景。其實咧，你話每一日瞓醒喺度，拉開個窗簾咧，望翻出去咧，其實嗰個景觀真係好吸引、好靚噶。所以話你翻嚟呢度退休養老嘅話，日日面對住咁嘅景觀咧，心情都靚啲，係咪啊？心情靚嘅話，日日咁開心都年輕幾歲啊。OK， 咁我哋呢個單位咧，
120平方，而家嘅價位係去到160萬左右。咁咧佢嘅首期咧就係喺翻24萬度就可以上車啦。咁而家開發商咧就送埋啦永久嘅一個產權車位，仲送埋咧價值8萬蚊嘅家私電器。所以嘅話，如果有興趣嘅街坊朋友咧，可以聯繫翻我哋嚟實地呢度考察翻。因為我哋公司咧亦都係有車可以喺香港接送你翻嚟呢度實地考察嘅。OK， 咁我哋今期節目都差唔多啦。如果有咩唔清楚嘅地方，喺留言板同阿欣講翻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